係咁樣咧，就呢個大選當然啦係失望嘅。我有好多國會議員啦，同我呢咁多年咧，大家一齊合作。但係咧，無論點都好，我哋呢一次大選之後咧，新民主黨嗰啲國會議員咧，我哋一定會極力咁樣為大家喺國會嗰度爭取嘅。呢個上一個國會咧，我哋爭取到嘅呢個牙醫保健同埋藥物保健俾到大家，只係有25個新民主黨嘅國會議員啫。但係呢一次無論我哋有幾多個議員都好，我哋咧一定會極力咁樣嚟為大家爭取，要保存翻呢個牙醫保健，保存翻呢一個藥物保健。而藥物保健咧，我哋應該要擴大嗰個範圍，要包多啲藥嘅。所以咧，大家嘅需要咧，我哋一定會再繼續為大家爭取。下一次大選點用？有咩方法可以演翻嚟？係咁樣咧，嗱，我自己其實都有呢個經歷嘅。大家都記得咧，當年我喺省議會嗰度咧，我哋都有一段時間新民主黨咧變咗係得2個位嘅啫，只係我同阿 Joy McPhail 嚇。咁樣，但係咧，我哋就要努力咯，為大家爭取，為大家聲音嚟可以重建我哋新民主黨。咁樣，所以咧呢個工作咧一定我哋一定會做嘅。咁樣我亦都有呢個經歷，所以咧就我知道，我亦都有信心咧，我哋可以係可以 rebuild 到新民主黨嘅。